㗎，買把雞啊，羅定鴨、羅定鍋係咪啊？阿春雨，只要你喺增城嘅，我整一個羅定鍋你食。係啊，麻花雞靚，乜嘢雞都靚，啊乜嘢雞都靚啊！你係咪羅定㗎春雨？多謝晒老細，多謝晒你個玫瑰啊！啊，多謝晒你個玫瑰。喺廣州啊？你喺廣州過嚟有幾遠啊？個幾鐘個都要啊？係啊，要個半鐘肯定走冇甩噶。問你哋啊，食飯未㗎？啊，食飯未㗎？嗱，飲啲水先講啦。咁閪熱嘅天，我未食啊，我食粥啊。係啊，我食粥啊。割草餵太陽曬啊！我呢幾日冇想割草啊，一樣餵草餵南瓜。單單食草佢食㗎嘛，單單食草佢冇食過，佢又要割草又要撈南瓜餵過。同你個屎忽嗱咩嚟㗎？羅漢果水啊，係啊，羅漢果啊。嗱，我日日都直播，冇飲多呢度漢果水得唔得啊？係咪先？埋咗鹹鴨蛋，咩埋咗鹹鴨蛋啊？一生有我，你嘔咗飯未啊？啊，嘔咗飯未？喺廣州咁多人喺廣州㗎，嘢幫我點個關注得唔得啊？你哋拜託下你哋啊！直播間嘅靚仔靚女啊，你頭頂呢度點個關注，我仲差6、7個關注嘅啫，頭頂呢度幫我做個數據啦，點個關注係免費嘅，係嘛？多謝晒啊紅，多謝晒。咁大碗，妖喺鄉下冇係用個水，冇係用個桶嚟用個盆嚟裝水噶嘛？多謝晒雪芳，多謝晒。呢度頭頂呢度啊，頭頂呢度我就係差5、6個關注嘅啫。係啊，你幫我點個關注啦，免費噶。到日子去我度食雞，過來我哋食雞冇問題噶。小樓對面，我攞個桶飲，妖你又真係開玩笑㗎，你真係。我攞個桶飲，你又笑我，係咪？攞個盆飲，你又笑我。省城人斯文啲啦，攞個盤飲。啊，我哋嗰啲鄉下人係咁噶啦，用個盆飲水好失禮咩？啊，係咪用個盆飲水好失禮啊？你都冇見過大石屙屎個，我都想用個桶飲噶，你以為我冇想用個桶飲啊？嚟廣州20幾年，仲聽講阿天地泰啊，你咪出咗國啊？咪有出咗國嘛？啊？唉，用個盆飲係攤凍得快嘛？你以為我真係吹緊中央空調嘛？啊！你以為我真係吹緊中央空調嘛？38度㗎，你以為啊？廣州貌似好多羅定人，你就冇識得幾多個？阿紅啊，你係邊度人先？我想問下你係邊度人先？未食飯啊，一生有我，未食飯，用水壺飲仲快。等間我用個煲嚟食粥呢，你啲閪佬又笑我。我想問下你，我點樣你先唔笑我呢？啊？阿紅，富城羅定富城啊，鄉里啊！我一講話羅定有好多羅定人㗎喎，有時候好奇怪喎。我講嗰啲話係咪好似廣西口音啊？啊？準備食飯，食咩菜啊？客家佬食咩菜？多謝晒關注。你哋食咩菜？飲多啲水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冇飲多啲水冇得個。
天氣太熱啦，白菜一湯，白飯任裝，請我食啦啊！客家佬請我食啊！係啊，羅平口音，喲醒我，就係你最醒啦，羅平口音啊！我屋企個增城佬，佢都講羅定話個。我哋過年係翻上羅定過年嘅，真係嘅。因為增城呢邊過年呢，好靜啊，太靜啦。食豆腐雞腳、雞腿菜心。妖啊494，你嗰啲係飼料雞嚟個，冇好食個。有冇養豬？冇啊，冇養豬。阿春雨，你而家睇到我呢度咁多雞，